仲係嗰句話，喺農村冇有詩和遠方，只有做沒了嘅農戶。今日我只有攞嚟鏟草，碌上泥俾阿甘蔗。由於我哋湛江地區颱風多，上個泥嘅甘蔗遇到颱風嘅時候冇咁容易倒，而且上個泥嘅甘蔗會生得更加直、更加靚。天氣實在太熱啦，朝頭早上咗幾行泥就已經滿頭大汗啦。整啲草俾雞啊，回屋。天氣熱啊，街都受涼嘅，快食啲草睇得肥啫咩？煮咗佢嘛？煮！天氣熱你冇講人冇胃口啊，雞都冇胃口。煲胡家食，天時紅紅煲胡家嘛哦。嗰次個湖泊咩？上次個山水。又係隨便買㗎啦。嗰次嘅應該放咗，睇到咁棒不需太大個哦。OK，嗰18蚊紙抵啊！18蚊紙兩隻芋啊！你哋講啊，個糖水冇便宜嘞噃，冇便宜咧。你哋日黑講之後，我哋啲廚房咁落後咯，今日我走我個深圳嘅廚房裏頭煲次糖水。嗱，倒入個芋。上次我煲個芋頭糖水，大家都講口水流流個，問我時分喺邊度買嘅個，依家我放喺下面個小房車啦嚇。時粉呢係我哋湛江個傳統美食，佢個做法非常之複雜，10斤嘅番薯先可以沉澱出1斤嘅粉。夏天用嚟煮糖水 ，Q 彈彈，健康又好食。嗱，嗰個就1包嘅量。佢冇有防腐劑㗎嚇 ，Q 彈彈個配料表非常之乾淨，佢個保質期呢係放喺急凍有90天㗎嚇。冇用柴火煲對嗎？係啊，上次用個柴火煲，依家眼淚一流，一鼻水一掉，跟住用高壓煲嚟煲。快速個，速戰速決。一講起啦，我哋就熄火啦嚇。哎呦，熟呀？熟啲啊，芋都嗬。幾仔呢？哎呦，你睇個視頻得晶瑩剔透啊嗬！喺外面打工嘅朋友，依家都可以食到我哋湛江嘅視粉粒啦。10幾分鐘就煲一個糖水出嚟啦嗬，好簡單，好快脆。OK。